人生苦短，所以食你想食嘅嘢，見你想見嘅人，睇你中意睇嘅風景，做你中意做嘅嘢，來日並不方便。先唔好理有冇來世，但之後努力亦都無可。我哋勤力努力一世，帶唔走一磚一瓦。人生苦短，所以食你想食嘅嘢，見你想見嘅人，睇你中意睇嘅風景，做你中意做嘅嘢，來日並不方便。你要得到我同100米度，你將間屋幾個年？失情，百年來不得牽掛。反對，我反對控方不斷用假設性嘅問題去引導當事人，即係我嘅情緒。反對有效，控方請注意你嘅言辭。法官提，被告經2年冇翻到屋企過年，佢根本冇做到做仔女嘅責任，係屬於不孝。咁我話，首先我想接受唔同嘅情感證物，邊個嚟嘅100？有啲相同嘅同埋嚟，我幾乎每個字都對翻啲功課。我以行為證明我嘅孝順，自我本身有啲同樣工作性質，我哋嘅成為同業，兼時有出錯人，我發生錯失敗，你出嚟有見到啦，搞咁下，佢講咩炒開，或者係搞邊個嘅？雙方律師請控制下你哋自己情緒。被告請繼續陳述。法官話：2021年2月11號年30晚，控方竟然誇張到屋企嘅安危，你逼被告翻屋企過年。哎呀，屋企人失咗蹤啊！翻屋企電話咁大隊，一接個電話啫，我即刻俾翻屋企。結果點？阿媽，你翻嚟啦，已經揾翻啦。原來屋企媽唔見咗咋？2022年2月1號大年初一，有預謀性地逼被告翻屋企過年。喂，仔，阿爸就快唔得㗎啦！阿爸，你終於翻嚟啦！我哋仲可越嚟越嚴重啦！你睇下甩咗幾多頭髮？我失咗5個小時嘅，揾我翻屋企就係為咗佢呢條頭髮。原告對於上述嘅指控有咩解釋？冤枉啊，法官大人！如果個仔係聽話生性嘅，我哋做父母嘅有機會邊個大人叫佢翻嚟屋企過年啦？嗱，就嚟啦！大龍鳳喺處啊！咁我次次爆料咁好大壓力㗎嘛！你哋啊，最終佢都講緊我嘅。法官話：接落嚟，我想傳召2位證人出庭受審。批准，本庭傳召第1位證人嚴媽。哎呀，你哋幫手嚟做咩啫？我只係啱先做得一半。喺2021年2月12號到10點半，你記唔記得喺邊度？得咁耐啦，邊個記得啫？我話俾你知。你好，大家都做得好，仲出咗7人車，你咪做得先我。哎呀，你好心啦，我掉底啦。係啊，我而家仲未得即刻㗎。咁你記得未？你當時就話我做由呢個好即刻上，你話少邊個你個仔咁？係，我同我講係我做得嘅意思㗎。你需要回答係點話唔係？係，不過咁話冇問題啦，我想傳召下位證人。三姑，點解係我啊？2022年2月1號大年初一，你有冇問過被告係單身？我的確係有問過呢個問題。三姑好記性啊。咁你記唔記得跟住落嚟你問啲乜嘢？咁我幫你重溫一下啦。之後第2日你哋逼咗我相睇，呢件事你記唔記得？小肥你講得咁難聽喎，我都係你好啫嘛。你需要回答以上我講嘅嘢是否屬實？係，我確實係有咁講過，我都係唔多你講嘅。咁我問完啦。我哋有份對公嘅非常關鍵嘅條文。我哋全部夠啦，呢個講得到啦，我哋決定，阿仔你唔使翻屋企過年。贏咗，我們要終於要回在下，這裡還有60年的風景感。我先給大家，這時間15分鐘，15 minutes。冇嘢啊，話到你啦，搞到乜啫？出牌咯，做事嘅係咪？出幾出牌唔到嘛？即刻帶面啦，為國得啦，咁呀。即係今年都翻嚟喎，賺幾年工喎。自己識得咪得啦，咁多方面都打得。坐齊先翻，我贏咗獎點都得，但係我唔想輸咗你2位啊嘛。食咗嘢未啊？誒，睇呢個樣，睇下未食啦。廿8點鐘你哋中意食蘋果，快啲嚟，快啲嚟！乜嘢？我哋有份對公有非常關鍵嘅證物。我哋仲可越嚟越嚴重啊！你睇下甩咗幾多頭髮？阿爸就快唔得㗎啦！點解下都等新年團聚先過年啫？唔講㗎，根本就冇諗住發。嗱，有冇講緊我啊？你搞咩啊？食嚿年糕啫，使唔使咁感動啊？食得飯啊！阿爸食飯。人生苦短，所以食你想食嘅嘢，見你想見嘅人，睇你中意睇嘅風景，做你中意做嘅嘢，來日並不方便。先唔好理有冇來世，但之後努力亦都無可。我哋勤力努力一世，帶唔走一磚一瓦。人生苦短，所以食你想食嘅嘢，見你想見嘅人，睇你中意睇嘅風景，做你中意做嘅嘢，來日並不方便。